最近佢哋推出一個39蚊九啊，咁咧就有8個菜。呢個環境唔錯喎。梗係唔錯啦，冇女唔中意㗎。阿星哥，做妹妹，我哋今日就嚟呢度啫嘛。係啊，啲環境咁鬼正啊，梗係要帶靚女嚟啦。馬上揾位㗎啦！誒，有舞台喎。喂，呢度有好多表演睇㗎，雜技表演啊，空中吊環。空中吊啊！哇！相當精彩啊！呢度環境又唔錯，仲有節目睇。係啊，咁仲有啲咩特色嘢食啊？梗係有好多特色嘢食啦。沙漠米漿浸走地雞啊，真係好鮮啲啊，正。呢個精彩啊！一魚兩食，又可以做無骨魚片飯啊，清蒸鯽魚。你睇到漁春啊，季節限定㗎，過咗呢個就冇得食㗎啦。鯽魚起咗片嚟嘅焗飯咧，好香啊！啲魚肉又好嫩，吊龍肉炒胸口油，嗰啲肉咧唔會好柴嘅，好有肉味喎。菊花沙律，你試過未？未。冇得味，好香啊！嗱，我仲點咗隻脆皮乳鴿，仲有一個芝士焗生蠔，好香啊！生蠔啊！喂，最近佢哋推出一個39蚊九啊，咁咧就有8個菜，不過咧冇錯咁滯。係啊，好抵食啦，係嘛？不過價錢睇下，分8次嚟消費，每次使用1個菜，喂，大佬都抵啦，係嘛？又有表演睇，等於打咗折頭俾你咯，好蝕底。冇蝕底啦！飯就食完啦喎，有咩節目啊？梗係要唱下歌，卡拉 OK 啦！呢度仲唱歌嘅咩？梗係啦，卡拉永遠 OK。